好，咁我哋喺呢一個 video 咧，就嚟睇睇 M13咧，而家係中意點考喎？嗱，呢一個咧係 HKICPA 最新嘅 learning pack 嚟㗎，佢其實啱啱轉咗呢一個最新嘅 learning pack，咁你就見到咧，而家佢咧係中意咁樣考 audit procedures 㗎，佢咧係會將 M11嘅嘢，你睇下。嗱，有 intangible assets 啊，investment property 啊，leases 啊呢一啲啊，即係咧 even 嗱咧 financial instruments 啊呢一啲咧，佢係會即係撈埋 M11嘅嗰啲 concepts 啊，擺埋落去 M13度一齊考嘅，呢啲係考好多分㗎，得嘛嚇？所以我哋唔可以咧冇 M11嘅底咧，就衝入去考 M13咧，就好難過關嘅。M13咧，其實一定要先識 M11，好嘛？咁跟住啦，要識得幾 detail 喎。嗱，我俾你睇下，你望下呢一個M13嘅 learning pack 啊，佢咧其實咧都要幾 detail 下㗎。咁啊，你睇下咧，尤其是咧，譬如有時咧佢會去得咧都幾深嘅位啊。譬如咧，佢直情係要你識埋M11，譬如 HKFRS 5咩 asset held for sale 啊，discontinue operations 啊呢一啲咧，呢啲咧係舊 learning pack 咧，即係佢未轉呢個新 learning pack 之前，舊 learning pack 係未見到咁深嘅 M11嘢嘅。嗱，而家佢轉咗新 learning pack 咧，我哋唔可以唔識，所以即係話咧，而家新玩法 for module 13 M11嘅底都要先打好，咁先可以行入去考 M13。